首期5萬送全屋家私家電華為智能系統，即時去片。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宜景置業頻道 Kelly。今集嘅節目時間為大家介紹珠海斗門湖心路中澳湖心印象嘅項目。現時我哋入到咗佢嘅營銷中心呢度，我哋嚟睇翻成個項目先。成個項目嘅話咧，一共係有6座嘅樓宇以及1座嘅一個商業配套。咁佢呢度總戶數嘅話咧係600戶嘅，同埋嘅話咧，我哋嚟睇翻佢下方呢一邊先，成個沙盤下方呢度負1樓嘅車庫，咁配比接近嘅話咧係1:1噶啦，咁有590個嘅車位，咁呢度嘅話咧其實可以見翻有個自助洗車位係需要付費噶。我哋嚟睇翻成個項目嘅話咧，佢每一棟樓下嘅架空層嘅飯會所嘅話咧都有10大主題嘅會所嚟噶啦。我哋現時嘅話咧嚟睇翻佢在售嘅一個情況先，咁而家目前在售緊嘅話咧，係佢1座同埋6座嘅樓宇，1、2、3座嘅面積咧係一模一樣噶啦。咁4、5、6座嘅話咧係板樓嘅設計，個戶型面積亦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咁現時賣緊嘅話咧就叫1座1單元，總層高18層高，2梯4伙單位。01、02係105平方嘅，03係76平方，04係88平方米嘅。咁後方嘅6座嘅話咧，亦都係2梯4伙嘅單位，總層高17層高，01、02係118平方，03、04係104平方米。目前嘅一個單價嘅話咧，大約係喺11000幾至到13000蚊1平方米嘅。咁現時亦都係限時做緊5萬蚊嘅低首期，帶埋裝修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，以及係華為嘅智能家居。大家如果有興趣，可以喺右上角聯絡翻 Kelly。咁我哋嚟睇翻佢嘅一個交通先。嗱，我哋而家出到門口啦，可以見翻前方嗰條道路嘅話咧，就湖心路。湖心路嘅話咧，貫穿咗香海大橋嘅。咁喺呢個位置嘅話咧，翻到去珠海口岸港珠澳大橋嘅話咧，大約係20零分鐘嘅一個車程時間嘅。咁喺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咧，周邊嘅配套700米嘅距離可以去到嘉禾城噶啦。咁步行嘅話咧，大約係10零分鐘嘅時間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有個德昌盛景嘅花園，咁佢亦都有佢嘅沿街嘅商鋪啦。你可以見翻一啲洗車鋪啊，同埋食肆啊，都開咗喺呢一邊嘅。咁呢邊嘅位置嘅話咧，就有時代香海彼岸嘅一啲商鋪啦。咁過去消費嘅話咧都非常之方便噶啦。咁整體自己呢邊嘅話咧，佢都會有佢嘅一個商業嘅配套噶啦。我哋過嚟睇翻嘅話咧，就係佢兩邊呢邊嘅話咧，亦都有陽光大草坪啦。咁同埋嘅話咧，呢度亦都有一個水景可以去觀賞翻嘅。我哋嚟睇翻嘅話咧，就係佢成個大門啦，都非常之氣派噶啦。你可以見翻上方嘅話咧，都有一啲嘅星空頂啊。我哋成個屋苑呢度嘅話咧，就唔會特別大啦。咁同埋嘅話咧，佢係一啲低密度啲嘅，咁有塔樓同埋板樓嘅設計噶。咁我哋現時嘅話咧，就同大家去睇翻佢嘅一個戶型間隔到底係點樣嘅。觀眾朋友，而家嚟到咗中澳湖心印象嘅1座2單元嘅4樓啦。咁總層高18層高，2部 lift 4伙單位嘅分佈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有76平方、88平方同埋105平方嘅。我哋先介紹76平方嘅2房單位先。嗱，咁見翻嘅話咧，佢呢度嘅一個展示面先，華為鴻蒙智能家居全場景嘅智慧生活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可以見翻佢嘅一個設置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智能嘅中控啦，感應嘅開關燈掣啦，以及嘅話咧全屋嘅燈光啦，同埋嘅話咧佢嘅一個密碼鎖呢一度啦。呢啲嘅話咧都係已經係配置咗交付嘅。咁呢見翻呢邊有採光窗可以打開通風。入到嚟嘅話咧，我哋睇翻嘅話咧係佢創意示範單位，但實質上嘅話咧，基本上亦都係接近咗交付噶啦。門同密碼鎖咧都係交付標準。呢邊嘅話咧預留咗一個玄關嘅位置，到就可以就翻鞋櫃與收納嘅一體櫃。呢度亦都會有膜，以白色嘅乳膠漆牆面交付。咁呢邊嘅話咧係廚房，廚房嘅話咧見翻L 字形嘅設計，大嘅星盤以及下面嘅間隔可以見翻。採光窗喺呢個位置嘅，到時候熱水爐裝翻喺呢個位置。預留翻單門嘅雪櫃位置啦。呢邊交付會有趟門，出到嚟係4人飯廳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其實如果話就翻餐邊櫃嘅情況下咧，呢邊嘅位置咧都可以去設置翻嘅。
咁啊，見翻佢嘅廳先，梳化嘅位置，見翻佢所有嘅嘢，基本上咧，亦都係交付直接可以就到拎包入住噶啦。除咗話呢啲小件之外啊，咁我哋嚟睇翻嘅話咧，就係佢露台呢一度先。咁啊，見翻佢呢個趟門嘅話咧，相對的確係會矮咗啲啊。嗱，我哋嚟睇翻嘅話咧，就係佢呢邊嘅景觀先。嗱，望翻對面屋苑，咁佢沿街嘅一個商鋪，同埋嘅話咧，呢條道路嘅話咧係未有整好噶啊，咁啊到時候整好咗之後嘅話咧，喺呢邊翻過去香河大橋嘅話咧，亦都係好方便噶啦。啊，我哋嚟睇翻嘅話咧，就係佢房間呢邊嘅設置先。嗱，咁佢呢邊嘅話咧係有一個洗手間嘅，可以見翻。洗手間呢邊嘅淋浴區、馬桶，所有嘢都已經係交付啦。咁戶型咧亦都比較方正嘅。呢度嘅話咧，亦都會有一間房間，呢間房間係會大啲嘅啊。咁啊，衣櫃啦，同埋佢 L 字形嘅一個窗台嘅位置嘅。咁呢間房間嘅話咧就會細啲，但係咧亦都有窗台嘅位置。咁啊，就咗兩面落床嘅。衣櫃嘅位置喺呢一邊啦。咁啊，見翻佢嘅衣櫃嘅尺寸嘅話咧，其實亦都還 OK 嘅啊。咁而家目前嘅話呢一套76平方嘅單位嘅話咧，總價 total 大約係喺80萬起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亦都係可以做到最低5萬蚊嘅首期上車，其餘嘅一個銀碼嘅話咧，可以就免息分期1年歸還翻俾開發商嘅。咁大家如果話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隨時右上角聯絡翻 Kelly 嘅。咁啊，繼續為大家去介紹另一個單位。嚟到咗6座嘅實體樓啦，而家喺4樓嘅位置，總層高係17層高嘅，見翻2部 lift 4伙單位嘅分布，咁亦都係屬於一梯2戶嘅。咁啊呢度嘅話咧，有條走廊嘅位置，過到去嗰邊嘅話咧，亦都會有一部 lift 噶。咁啊呢一伙單位嘅話咧係104平方，可以見翻401呢一套單位係118平方米嘅。而家就喺6座嘅實體樓，睇翻係佢實際嘅交付標準拎包入住嘅。咁啊門密碼鎖啦都係交付標準。呢邊嘅話咧預留咗玄關嘅位置，但係開發商咧係就好咗呢個鞋櫃與收納嘅一體櫃係交付嘅。咁啊睇翻佢嘅間隔啦係 OK 嘅啊。咁呢邊嘅話咧會有一間房間，呢間房間嘅話咧可以擺到5尺嘅床嘅。咁啊有窗台嘅位置。景觀嘅話咧，望過去係南朝向，望到佢嘅園林啦。咁啊，南北對流嘅設計啊，咁啊，相對呢一個單位比較方正，而且亦都實用啲嘅。我哋嚟睇翻佢嘅廚房。廚房嘅話咧，可以見翻空間係 OK 啦，預留雙門嘅雪櫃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同埋嘅話咧，佢嘅櫃啦，全部係交付啦，3件套抽油煙機、燃氣就同埋洗碗機都係交付嘅。咁同埋個咧星盤下面嘅間隔，以及嘅話咧，採光窗望翻過去嘅話咧，係其他嘅屋苑嘅園林啊，都比較靚嘅。咁趟門咧，亦都係交付嘅。呢邊嘅話咧，係擺咗張4人嘅飯台。而家見到嘅所有嘢，全部都係交付啦，以及佢華為嘅一個面板啦，同埋佢嘅 mon 啦，都係交付噶啦。咁啊，睇翻嘅話咧，就呢邊西北朝向嘅露台。望到隔籬屋苑個園林係非常之靚噶啦，咁呢邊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望到日落嘅咁我哋嚟睇翻嘅話咧，就係佢嘅廳先。佢呢邊嘅話咧，梳化、茶几、電視櫃、電視所有嘢全部係交付啦。你見到連上面嘅燈全部都係交付，就到拎包入住嘅。咁啊，睇翻佢南向呢一邊嘅露台先。望過嚟嘅話咧，係可以望到園林嘅。呢邊嘅話咧，而家賣緊，亦都係一座嘅1單元，就喺呢一個位置噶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喺6座嘅實體樓，真正嘅實體樓，實地可以睇翻佢嘅景觀，睇翻佢嘅戶型間隔。咁呢邊嘅話咧，都係園林嚟噶啦。咁嚟睇翻佢嘅洗手間先。呢個咧就係佢華為嘅鴻蒙智能系統嘅一個面板喺呢個位置。咁洗手間都非常之方正嘅，亦都有窗台嘅一個位置啦。花灑、水龍頭呢啲全部都係交付噶啦。呢邊嘅話咧有一間房間，呢間房間嘅話咧擺咗張單人床嘅。咁呢度咧係就咗衣櫃，全部咧都係就好交付噶啦。呢度嘅話咧亦都有一間房間，呢間房間嘅話咧擺咗張5尺嘅床，3面落床嘅位置，空間啦亦都係相對比較舒適嘅。呢啲櫃啦全部係就好咗噶啦。大家睇翻，咁成個戶型間隔咧。呢個盤睇完咗之後啦，我都係更
推薦大家睇翻118平方啊。嗱，嚟睇翻嘅話咧，就係佢嘅套間套廁先。套廁呢邊嘅話咧，淋浴區可以見翻佢嘅一啲花灑水龍頭啦，都相對會比較好啲嘅。咁啊，同埋嘅話咧，窗台嘅位置、馬桶位啊，同埋佢洗手盆呢啲，全部都係交付嚟噶啦。咁呢邊嘅話咧係就咗衣櫃嘅，咁呢個衣櫃咧全部都係交付嘅，大家可以見翻啊，整體嘅一個格局。咁同埋嘅話咧，嗱，6尺嘅床，3面落床嘅位置啦。咁啊，景觀嘅話咧就望翻園林嘅。咁啊，呢一套118平方嘅話咧，而家見到佢所有嘢係交付標準，只不過係佢嘅房門仲未安裝上去嘅。咁啊，拎包入住，而家嘅話咧，限時亦都係可以就到最低5萬蚊嘅首期上車嘅。咁呢一套118平方嘅單位嘅話咧，總價大約係喺150萬左右可以上車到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隨時右上角聯絡翻 Kelly。咁再去為大家介紹嘅話咧，係一座一單元嘅105平方嘅單位啦。睇咗6座實體樓嘅118平方，我哋而家再行翻過嚟一座2單元呢度，為大家介紹105平方米嘅單位嘅。咁啊，其實呢度嘅話咧係做咗創意示範單位嘅。咁啊，大家睇下佢嘅一個戶型間隔啱唔啱大家啊？咁呢邊嘅一個玄關嘅位置，咁啊，到時候開發商咧亦都會做翻佢嘅鞋櫃與收納嘅一體櫃嘅。咁啊，當然佢呢一個職責嘅話咧，唔係實際嘅交付標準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佢會有個窗台嘅位置嘅。嗱，喺門嘅後方呢度，咁啊打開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坐喺呢度正常咁換鞋都係可以噶啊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廚房嘅間隔，咁因為咧佢創意示範單位有所改動咗嘅，咁啊見翻嘅話咧就 U 字形嘅設計，呢度係有雪櫃嘅位置、星盤同埋採光窗啦，呢啲全部係有嘅。嗱，咁見翻，咁啊呢邊嘅話咧係。洗碗機係交付標準嚟㗎啦，咁啊到時候啦，呢度亦都會有趟門出到嚟嘅話咧，就係飯廳嘅一個位置嘅。咁而家咧全部都係做咗一個弧牆版嘅展示啦。咁呢邊嘅話咧係會有一個華為智能系統嘅一個面板喺度嘅。咁佢呢邊嘅話咧，只要你講出佢嘅呢個11環站，佢就會將成個燈光咧，佢都會控制咗。即係你叫佢關，佢就關噶啦；你叫佢開，佢就亦都會開嘅。咁啊嗱，呢邊嘅話咧係有埲牆嘅，呢邊會有一間房間。咁啊呢度係客廳嘅一個間隔啦。咁佢係兒時咧係做咗封窗嘅一個設計嘅。本身佢呢度嘅話咧係會有個趟門啦，然之後嘅話咧望過嚟嘅景觀啊，可以望到佢嘅園林噶啦。咁啊當然高樓層嘅話咧。你可能會望到佢湖心路嘅其他屋苑嘅景觀啦，個城市景觀嘅面貌啦，會更加開揚好多嘅。咁啊，睇翻大家係中意低樓層定係中意高樓層啊？咁啊嚟睇翻嘅話咧，呢度呢埲牆嘅話咧，打開咗之後，佢就咗一個休閒嘅空間，做咗一個書房嘅形式嘅。咁大家如果話需要多間房間情況下啦，呢度係正常可以就翻房間噶啊。咁啊，全部咧佢都係做咗一個天花。有燈帶嘅，咁呢邊嘅話咧係洗手間，洗手間呢邊嘅話咧都有窗台嘅，戶型咧都好方正，係已經係夠用咗噶啦。呢邊嘅話咧係做咗榻榻米嘅房間嘅設計嘅，咁呢邊嘅話咧望翻出去咧就係佢嘅湖心路，咁啊同埋嘅話咧書台嘅設計，你可以做翻衣櫃同埋佢嘅床係一 set 過嗰種都係 OK 嘅。咁啊睇翻佢嘅套間先，套間嘅設計嘅話咧。呢邊你其實係可以完全就翻衣帽間嘅，因為咧佢就咗一個洗手盆喺側邊嘅話咧，可能就話女士呢邊就咗一個化妝台，咁可能有時候需要清洗一啲嘢，咁啊佈置就喺呢一邊，咁啊當然都要睇翻每個人嘅使用嘅習慣啦，根據自己嘅日常嘅一個習慣去設計翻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佢洗手間。空間咧係夠大噶啦，你可以見翻佢淋浴區嗰邊，呢度有洗手盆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交付咧就唔係咁嘅，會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啊，呢個套間嘅話咧，正常6尺嘅床，3面落床嘅位置，衣櫃咧都喺呢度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中澳湖心印象呢度全部嘅冷氣咧都係包埋噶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呢度話咧都有窗台嘅位置嘅。咁啊，同埋嘅話咧，佢冷氣包咗，佢家私家電全部包埋，帶埋裝修嘅。咁呢一套。105平方嘅話咧，相對個總價咧，
個單價亦都會高啲啲。個總價嘅話咧，大約係要去到136萬起嘅一個總價啦。咁啊，具體嘅話咧都要睇翻樓層嘅高低價格有所唔同嘅。咁大家如果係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喺右上角聯絡翻 Kelly。咁而家嘅話咧，仲限時做緊5萬蚊嘅低首期嘅，贈送翻佢嘅一個華為嘅智能系統、家居以及嘅話咧，全屋家私家電直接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噶啦。咁啊，呢邊交通方面嘅話咧，自己自駕車翻嚟呢個屋苑嘅話咧，喺港珠澳大橋珠海口岸過到嚟，亦都係20零分鐘嘅一個車程時間。咁物業費嘅話咧係3蚊1平方米嘅，每一棟樓下都有佢唔同主題嘅架空層嘅飯會所。有興趣聯絡翻我。咁今一集嘅中澳湖心印象為大家介紹到呢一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